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雪梨子探員尋真對話篇嘅第二輯。大家有冇聽過初五要迎財神啊？今年過年喺東南亞國家，又聽到呢首久違嘅財神到，好似聽鄉音咁，點聽都唔夠。啱啱好初五去咗一次唐人街，見到度度都喺度迎緊財神，好有儀式感咁。雪梨子覺得又興奮又疑惑，於是有咗以下呢段對話。大家一齊聽下財神會帶俾我哋咩新年祝福呢？請問財神喺咩度啊？係咪真係有財神㗎？方唔方便嚟我屋企啊？財神好快就嚟咗，不過雪梨子太攰，一覺瞓到晚黑。請問財神到咗未？到啦，15位都喺晒度。15位？請問你哋係咩神，同埋由邊處過嚟啊？財神就係有15位。財神有15位，15個咁多？可唔可以詳細講下？因為我真係唔了解呢方面知識啊。其實財神咁樣叫係唔啱㗎，英文叫做 The God of Wealth， 就好似係財富嘅神。但其實喺上界我哋並唔係叫財神，我哋係主管貨幣流通嘅神。貨幣流通？可唔可以具體啲啊？可以，答咗你之前嘅問題先。我哋係由崑崙墟嚟嘅，同埋今日唔係我哋嘅生日。個崑崙墟同埋崑崙山係咪一個地方啊？我睇好多小說都有寫到崑崙墟啊。崑崙墟同埋崑崙山唔係一個地方，我哋講嘅崑崙墟唔係喺呢個凡間嘅崑崙山對應嘅另外個空間。崑崙墟係喺呢一層空間嘅最西邊。呢一層空間，你係話三界？唔係絕對準確，不過可以咁樣講，三界嘅最西邊有一笪冇人管嘅區域，崑崙墟。有啲咩工作上嘅內容嘅交接，我哋一般都會去嗰度。所以今日我哋喺嗰邊，因為我哋係有值日嘅，每個人值3個月。值日嘅人就會喺人間四處行走，其他啲人就會留喺崑崙墟，因為我哋唔可以插手人間啲事。而且人間而家各種能量擠壓太強烈啦，令到我哋好辛苦，所以我哋就留喺崑崙墟，靜看世間風雲變化。仲有好多當年嘅小神，你哋都聽過㗎，而家都喺呢度。所以你哋係15個人，每3個月轉一次間，同埋你哋係負責同一件事，係咪？係咁嘅。咁我上網睇到話有咩文財神、武財神、文王啊，仲有關公啊咁樣。係咪㗎？唔係，呢個係人自己作出嚟㗎。所謂嗰啲命理師啊、神算子啊，其實都係上人嘅一份工啫。佢哋都係揾餐飯食。你知㗎，真正有本事嗰啲人，佢唔會講呢啲嘢㗎，根本都唔會去上媒體宣傳啲內容。我哋並唔叫財神，佢哋凡人拜財神又好，迎財神又好，我哋係唔會去㗎。我哋唔會單獨俾某個人賜予財富，我哋就係管理貨幣流通嘅。咁係咪真係佢哋拜財神係另有其人，唔係你哋咁樣呢？咪就係低靈咯，胡黃白柳乜都有，但係唔係我哋。天界冊封嘅就係我哋管理貨幣流通嘅神。咁你哋係管理全球嘅貨幣，定係就係東方㗎？全球都歸我哋管，特別係而家世界貨幣流通，我哋冇可能就係管一個小範圍嘅，我哋統管全球嘅，包括虛擬貨幣。包括細路仔玩嘅 QQ 幣，我哋管晒所有嘅貨幣種類。哇，真係好神奇啊！第一次知道呢啲嘢。我都唔知要問啲咩。你哋今日嚟有冇咩新年嘅祝福想帶俾大家？我哋想喺度講下，其實關於呢個貨幣流通，總體嘅貨幣佢並唔係固定㗎，佢係根據主要係上天會賜下旨意，具體嘅貨幣流通，但係其實都係同人類嘅整體嘅福分係相聯通㗎。人福分大，人善良，人信奉正法，咁呢個貨幣嘅儲存量就會大，咁流通到各個地方，大家嘅整體嘅財富就會上嚟，幸福指數都會凡人講嘅就會比較高。咁而家呢，就係貨幣流通極度不平衡嘅一年。近10年都係咁樣，錢都好似流向咗邪惡嗰一方，即係話嗰啲不擇手段嘅人，內心陰暗嘅人，迫害正信嘅人，佢哋啲錢呢就會流通得好快好方便，
反而係好人、善良嘅人，按照規矩做嘢嘅人，手頭就會緊啲，流通得比較阻滯。呢個係前10年嘅一個真實嘅現象，但係呢個並唔係我哋故意咁樣做，唔係話我哋欺善怕惡或者個天定落嚟係咁噶，而係呢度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呢10年本身就係創世主延續出嚟嘅10年，本身全人類嘅福分都係冇咗噶，所以呢一段時間其實都係俾大家續命嘅一個階段，大家喺呢個期間要經受各方面嘅考驗。咁考驗嗰時就唔會令到你覺得好舒服啦。大家都知惡人做多咗壞事之後，佢嘅結局就係灰飛煙滅、形神全滅，所以係冇人會管佢噶。佢應該攞幾錢，攞完之後就係現世報，好快就會有病或者屋企人出咗啲咩事，又或者佢因為各種各樣原因過世。但係好人就要考驗啦，喺咁樣嘅世道，當遇到唔公平嘅事，當遇到睇得到嘅利益嘅損失嘅面前，係要堅持做一個守規則嘅人，定係隨波逐流，就係咁樣一個階段。所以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嘅不得已，或者係被逼，或者係自願。好多人佢就係做咗唔應該做嘅嘢，為咗錢，為咗利益。呢個其中包括好多正信嘅人，即係有宗教信仰或者內心信神嘅人。咁呢個喺神嘅眼中係最睇唔起㗎，非常之睇唔起。所有嘅神，包括我哋呢啲小神，都唔會正眼去睇佢㗎，唔會再有人去管佢。咁前10年就係咁啦，而家係新年啦，從今年開始會有變化。其實大家都可以從新聞或者周圍發生嘅事都可以睇得出，破財嘅事其實就係災難。災難就係將各個家庭或者政府或者地方嘅錢，就係一個燒錢嘅現象，將之前得到嘅不義之財以呢種方式消耗咗。由今年開始就會轉變過嚟，因為考驗已經結束咗啦，機會係俾到10足10嘅。咁所以從今年開始，貨幣流通方向就會行向善良嘅人、堅守嘅人。咁壞人佢就會好多會變成一無所有。唔理你係大集團又好，小村長又好，或者嗰啲人哋睇到以為可以用不正當手段得到財富嗰啲榜樣，呢啲人哋學習嘅人都會變得一無所有。咁呢啲係咪新年祝福啊？即係要變得天朗氣清啦。係咁樣噶，今年開始包括啲做自媒體嘅人，做自媒體係一個好神奇嘅一個行業，好似符合咗一個網絡熱話，佢幾日就可以財源滾滾來。但係又可以幾日就銷聲匿跡，咁呢啲財富如果佢本身就係有嘅冇嘢，但係如果係透支嘅，你可以睇到好多網紅就係下場唔會咁好咯，或者意外去世啊，或者有啲咩病啊，或者遭遇一啲咩唔公平嘅嘢啊，咁係因為佢本身係冇咁多福分嘅，就係咁樣。咁呢種情況今年都會變，符合咗大家一個網絡熱話。但係如果唔係喺道義上，或者即係話唔係正義嘅，嗰啲錢都唔會嚟得咁快。係呢個都係為咗保護人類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啦。有啲咩歡迎留言喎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